我個名叫做蘇啦，係一個殺手。你唔好問我做 full time 定係做 part time， 殺人對我嚟講同食零食都係一樣。不過先生，可唔可以幫我做個訪問啊？問啲咩㗎？唔會阻你好耐㗎咋，3分鐘就得㗎啦。好啊。睇嚟你好中意食零食喎。係啊。咁邊樣零食你最常食嘅咧？有咩揀啊？糖果啦，有餅乾、薯片類、肉乾類同埋朱古力類。糖果同朱古力有咩分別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呢個我都唔知啊，係公司出㗎呢份文件。咁啊？唔朱古力啊？好啊。咁平均你一個星期食幾多度啊？日日都食㗎喎。咁我食最多嗰個啦。先生你收入大概係幾多啊？好難講㗎喎，有時有嘢做，有時冇嘢做。咁即係大概每月收入幾多度咧？30零萬到啦。30零萬，咁即係3萬或以上啦。咁先生你做咩行業㗎？有咩揀啊？嗱，你睇下。冇喎。咁你介唔介意話我知你做咩㗎？殺手啊！殺手。咁即係填其他啦。唔該晒先生，呢盒餅送俾你。多謝你今日幫我做呢個訪問。多謝你。但係有冇朱古力味？唔好意思，先生，我哋今日做 promotion 係得呢隻味。唔該晒，拜拜。你啊，叫你啊，望咩啊望？過嚟咯！咩事啊？差人，身份證。你咪玩嘢啊？喂，冇手攞身份證喎。你玩嘢係嘛？你做乜嘢㗎？做咩？做問卷咯。做問卷？我問你做乜嘢㗎？你問我做咩㗎？剪接㗎。做剪接咁樣衰？喂，樣衰又點啊？
你有見過做剪接咩樣嘅咩？你識佢㗎？唔識啊？笑，有咩好笑啊？小姐，身份證。我都冇手攞。嘉輝，等好耐啊！我半對啫。屌，喂，點解成日都要約喺天台嘅啫？一係俾太陽曬到撲街，一係俾月照頭淋，仲有差佬成日有啲臥底去天台，俾人撞到個斷掌。屌你老味，天台有乜唔好啊？空氣又好，有得曬太陽，唔中意落樓下茶餐廳一笨。嗱，你話㗎咋？喂，力哥，喂，周街飛。到啦到啦。邊啊？半日唔聽電話。你咪又啱啱到。講咩你？冇喺樓下俾抄鬥㗎嘛。鬥點鬥半日啊？之前做咗個問卷，問佢咩問卷啊？溝女係？咪又係問下嗰啲收入啊、撈邊行啊嗰啲咯。你得閒撈邊行啊？殺手咯。你傻㗎？講得俾人聽嘅咩？你冇俾黃氣跟啊嘛？喂，你又撈咗廿幾年，佢又撈咗10幾年，冇事嘅喎，有事咩？話俾人聽，人哋咪當我吹水。唉，唔撚你嗱，唔係話我獨食，都要有 job，有信科貴人，冇話小人，你自己揀。睇下點。喂，你話女人同細路唔做嘅？我話個女人同細路我唔做，但係價錢合理我可以考慮喎。唉，唔理你啦，每人影兩張相翻嚟啊！影相？嘥菲林啊？我唔識影相嘅。總之呢個就我嘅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喂你搞掂佢啦你。咁即係點啊？嚟得你啊！點解會係佢嘅咧？點解咧？點解咧？乜原來真係你？我哋去食嘢咯。不如去飲嘢啊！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阿邊啊。你咧？我叫阿拉咯，人人都係咁叫我嘅。阿啦，呢個名好特別喎。阿 Tina，嗯哼。你最近有冇得罪啲咩人啊？冇啊，我都冇咩朋友嘅，我成日都自己一個人嘅。不過好多謝你。我個名叫做蘇拉，係一個殺手。你唔好問我做 full time 定係做 part time，殺人對我嚟講同食零食都係一樣。不過成日食埋同一種零食，慢慢就會變成自己嘅習慣，同埋
生活嘅一部分。差人，身份證。死傻仔扮差人。